大唔大嘅船？大係好多人係咪？好彩佢係咯，都算舒服喎。係唔錯。其實呢啲好似係豪，呢個已經唔係豪華位嚟嘅，但係其實都靚嘅，都舒服。同埋佢唔逼啊。嗰隻咪飛翼船啦，水啲浪花好大嘅喎，點解呢個咁平靜嘅？哇！成咩聲？以前阿妹唔喺度，阿妹夠震嘅船。即係咁長。你見唔見到好多人拉住一篋一篋錢喺度？係啦係啦。我都有㗎。雖然呢個 bag 係花 bag， 但係裏面裝咗好多錢。張美金可以咁緊要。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大家早起身早逼到地鐵晨，早晨。咁咧，我哋咧晨咁早咧起身咧，就我哋今日去邊咧？我哋今日咧出發咧，就喺呢一個上環地鐵站嘅順德中心港澳碼頭去澳門嘅。我哋去澳門做咩？坐船。坐船。通常去澳門都係去賭錢係咪？係係。哦，即係冇咁嘅嘢。馬修好似冇啊，喺雲頂嘅。通常都係去環頂啊，如果要賭錢啊。我哋而家買飛先。好，我哋買船飛先。不過買飛平啲澳門喎，啲上面都係。係嗰啲咧，通常就點咧？自己已經手上都有沓飛，跟住咧佢就賣散賣咁樣。因為有時咧嗰啲賭場咧都會送飛出嚟㗎，咁佢就將呢啲送飛去賣咗佢咯。你唔熟呢啲嘢㗎你？係咯，好似好地道咁啊！其實我好耐冇去過澳門。你睇下幾錢張飛先好㗎？啦，呢邊就係買飛嘅地方。長者就平什咯。呢個都靚嘅，呢個重新裝修過嚟。係啊。好新喎，係啊，咁我哋而家搭10點半嘅船嘅。應該搭到10點半咁幾點？我依家9點半，1個鐘頭要搭。1個鐘15分鐘。邊啲有㗎？可以喎。好似嗰度戲咁。不日成婚嗰度係咪？係。直升機嗰陣時幾錢都冇喎，啲船嗰度。使唔使1000蚊4300幾。 4300幾，坐幾多個人？第日試下啦，第日。8點半就係諗住拉閘喎，本來其實個商場閂10點咯，但係佢8點幾就已經拉閘。係咯。應該唔係嘅，應該喺個夜市應該開多咗嗰啲。你硬拆㗎都。唔係好多真係都係有啲閂嘅。點我諗啲人個個少出街咯，應該而家嘅時候。哦，咁即係可能係因為有凍嘅問題啊，有啲個個喺屋企啦。關唔關？其實佢好支持老人家消費圈，你哋6點鐘瞓覺，8點鐘即係8點鐘冇老人家喺街度鋪頭咧，咁會唔會同呢有關咧？梗唔係啦，梗係。而家又去夜總會咩？梗冇乜問題啦，都一來凍，所以有啲人少咗出消費。好多旅遊人士，跟住咧真係老人家主要係喺度消費，啲後生嗰啲都係翻工啊，即係係啦，咁同埋後生嗰班咧，可能疫情過後咧，佢哋習慣咗個生活模式，就係都唔會出街食飯，咁就冇出街消費，咁咪變咗條街冇乜人，咁嘅商鋪梗係提早收工啦。件事啊，因為人哋打開門做生意嗰月租咧係預咗總5萬3餐，係啦，你而家冇咗一餐咧，頂唔順，所以而家執落係兩件事。嗰段時間應該係旺嘅時間嚟嘅，應該我都覺得靜。啊，我樓下都靜。你樓下都靜？係啊，我樓下。係已經住屋區嚟㗎喎。係啊，佢8點零鐘就閂晒㗎啦，都好多地方都。所以有時住屋區都8點零鐘啦。係啊，有陣時食嘢嗰啲啊，咁變咗即係淨係得間麥當勞。係。如果食嘢咧，都冇邊度好食㗎啦。咁你老人家你都夜晚唔出街㗎啦都。我哋多數冇人出街好簡單㗎。我好早㗎，8點幾我瞓覺。8點幾瞓覺。事實嘅，其實你哋講好笑喎。其實事實都歸事實。你諗下嗰啲人依家出去消費嘅，有能力消費或者係唔介意嗰啲人，佢真係老人家。係啊。佢哋嗰啲退休錢啊，又或者啲後生咧俾錢我哋用嗰啲。係。你正常普通嗰啲，你正常普通嗰啲，好似你哋咁啊打工喺香港2蚊錢嘅時候，你都唔會出去唔使錢㗎。啱。係啊，你講得啱啊。我覺得講得啱，不老而家唔係啊，消費嘅人咧多數都而家長者喎，去飲去食啊，飲早茶。就係你啲長者累死咗個夜市啦嘛，咁講。你哋6點鐘瞓覺又唔出嚟蒲，咁你而家點解以前嗰個夜市點解啊？就係有後生仔出嚟蒲啊嘛。依家冇夜市就因為你哋，所以其實咧，即係唔好話我同阿比家超講兩句，即係你哋整夜市，咁但係夜市咧佢嗰班對象應該係老人家嚟，睇嚟都唔係後生㗎啦。啲問題係嗰啲老人家又
唔係個個會咁夜出街咧。嗯其實有個衝突嘅呢件事。咁係咪應該整早市咧？咁又唔得喎，早市又冇氣氛嘅，所以好難搞。因為生日嘅夜市係咪淨係得老人家行？吓？唔係啦，有咩人？好多人，年輕人、老人，咩人都有，買人。所以有咩人？都係年輕人比較多，年輕人連一夜市平一㗎。年輕人比較多，老人都而家好少啦。但係通常都係屋企人咯，屋企成家人一齊咯，係啦。財政部我想俾多少少意見。你問題依家你個夜市同埋嘅食物就係主要因為第一就係針對老人家消費嘅支持，後生嗰班就龜縮咗，係龜縮咗即係原來夜市冇人消費咯，真係咁簡單。係啊係佢哋有時就算消費咧都好醒嘅，識翻大陸消費，係，就唔喺香港你我諗啊，消費。好多人而家上大陸係啊消費，即係啲嘢平啊嘛，平買嘢又平。翻嚟咧覺得好多鋪頭咧都係嗰啲咩日本零食啊、日本嗰啲叫咩？日本化妝品啊、日本嘅乜乜乜啊、家電日本。香港人咧大部分鋪頭都係啲日本乜日本，你幫我係咁樣，係好多日本嗰啲咁嘢。係賣晒呢啲，多數都係。因為香港人中意日本啊嘛，係啊，係嘛？嗱，個問題又嚟啦，大陸嗰啲個問題又嚟人啦。咁你成日都想做遊客生意啊嘛。係。咁你做遊客生意，你就成日冇本土特色，成日都扮日本。咁你就揾啲日本字、日本包裝，引入啲日本品牌擺喺個香港度。咁我何必要嚟呢啲？我直接去日本咪得咯。我去香港做咩咧？我就得啦。你明我個問題咩先？我覺得啱啱。啱。遲啲俾個 T 打話俾我睇。啱。我哋咁聰明嘅，點解我諗咗幾日㗎嘛都諗唔掂？你諗係咪？你成日仲話晒啲咩日本精品、日本化妝品咩日本咁，我哋去日本咪得咯？我去你度把鬼咩？日本食物、日本乜乜乜係咪先？你香港就做香港嘅，日本成日整日本鬼靈精怪啊！咁先咁講。種都冇晒啊！你嗰啲好似假日本咁，成日你嗰邊好似呢樣。你行大型商場咧，全部都係嗰啲日本品牌啊、日本化妝品啊、日本食物啊、日本精品。其實佢係盡想俾啲邊啲人消費咧，即係嗰啲冇能力去日本旅行，但係又想買日本嘢嗰啲人。咁但係你喺個旅客角度嚟講，有錢嚟旅遊嗰啲人，我去日本咪真咯，我嚟呢度咪？我嚟呢度想睇香港嘅嘢嘛，唔係想睇日本嘅嘢嘛。睇你本港嘅嘢咋？咪就係咯。咁即係你建議阿比家超加多啲香港特色嘅嘢係嘛？佢盡力做緊嘅。旅客身份啊，你點睇呢件事？我覺得因為太少即係香港嘅嘢，即係話我係嚟旅遊啦，有嘅嘢馬來西亞都有嘛，即係話好似老婆餅啊，爭在好唔好食啫，爭在好唔好食啫，即係冇乜特別咯。即係話如果我過嚟冇乜嘢可以買嘅嘢，如果你俾你揀，你想嚟香港最想見到買都唔做。好問題。咁你話冇啊嘛？咁我問你想要點？即係對，你打。你打要要特別啲嘢咯，仲未玩到。香港人力車嗰啲有嗰個其實。係咩？啲本土特色嘢啊，嗰啲食物啊，其實講真啦，香港又真係衰仔嘢，就冇咩本土特色嘢，唔多咯，係就底嗰啲香港文化嘅。其實馬來西亞咧係好彩有其他，因為我哋嘅種族多嘛，即係有馬來人有印度人，所以過嚟咧就有嘢賣，即係唔單止有華人嘢，你馬來人嘅嘢都可以賣，即係飛餅啊、人道飛餅啊。都可以買啊嘛，所以但係呢度就比較少，即係話佢專注喺老婆餅啊、香餅啊嗰啲啊，係啊。其實你開始咪發覺耐咗啲冇。但係你喺馬來西亞呢啲嘢都揾到喎，周街都有賣餅嚟嘅，冇特別咗嘅。但係有時候你食起嚟又同馬來西亞差唔多嘅，就冇乜分別咯啲嘢。咁你原本嚟呢度最想係玩啲咩同你準備啦？其實食嘅嘢咧係有啲特別嘅，即係話我哋馬來西亞冇食過嘅嘢啊，好似嗰啲火腿通粉啊、沙爹牛肉麵，馬來西亞都好少有。依家越開越多，但係個味道越開越唔同咯。所以如果過嚟嘅話，呢啲都值得試嘅。但係其他你話手信嗰啲嘢，我阿媽都係叫我，嗰啲嘢如果唔係好特別嘅，唔使買啊。如果要你 check 嗰啲振興經濟嘅 idea，你買咧會買啲咩？買啊！我都唔知道，好似冇咩特別。即係睇幾樣嘢都係咁。如果你是 Malaysia 人嗎？
你要拿一點東西過來賣，你會拿什麼過來賣？我會拿。拿支照，呢個最方便。好像又是，冇啊，真係諗唔到啊你。太諗唔到啊！你想要賣什麼路馬來西亞的？你要買那些其實 roti canai 係咪好即係受歡迎？即係話嗰啲呢度都有，不過貴。你可以做便宜嘅 roti canai。一世做到便宜，因為租金貴。係啊。係你如果咁容易生存到就唔想嘅。哎呀，單純。單純，又單又蠢啊！你香港食到啲雲吞麵啦，就最理想啦，係嘛？其實雲吞麵係，如果你真係馬來西亞要嚟呢度做生意啊，你只可以賣那種不同種族嘅東西啊，這邊沒有。就是馬來餐啊，好似嗰個 banana leaf 啊，嗰啲椒葉飯啊，係，其實都唔錯嘅，唔好擺嗰啲即係話華人都識嘅嘢咯。因為今次嚟咧，好似少咗好多中國旅客，係好似好少。係好少好少。之前多唔多？都係咁上下嘅，都啲人都係。咁少過以前多。係啊以前咩拖喼度？以前嗰陣時拖喼好多，係啊，嗰陣時你呢度玩啊，好多香港人㗎。好多中國人。中國人。中國人唔係啊，嗰陣時佢就係香港人好多㗎。可唔可以快啲啊？夠鐘啊，10點半喎。遲到。係啊，我哋仲要出境啊！你成日忘記咗咧，澳門人要出境先。係啊，所以咧記住啦，要帶 passport 同身份證。係啦，我哋就身份證得啦，佢哋外國人就要帶 passport。喂，即係算啦，金剛飛行要拉住。係啊。係啊，好大浪啊！有咩大浪啊？大浪我搭過啊。有咩風浪未見過？佢有冇問你咩？冇。你睇唔睇到直升機停喺呢度出嚟？哦。呢邊係。呢邊。喺嗰度呢邊。但我哋落下邊，落下邊，我哋落下邊。有啲興奮，有少少興奮。你同我覺得今次到而家咧，去到邊度好多人排隊同埋係嘛？係咪好煩嘅？好逼傑啊！反湧啊！好壓啲啊！壓力。係啊，咁樣啊。買壓力呢個係多人啫。多人啊，多人去澳門玩係咪？嗱咁樣咧，但係頭先我哋問阿姐啦，如果你要即日來回咧，你記住你要買咗回程嘅船飛，如果唔係咧，到夜晚可能10點幾11點咧係冇船翻，但係你去到碼頭冇船翻噶咯喎。嘅費費住酒店。住酒店啦，就要去住酒店。幾多蚊？可能我幾點翻都得。係啊，我都冇所謂。你唔使翻啊？有啲喺嗰個賭場嗰度，佢唔會講呢個喺嗰度過夜。即係話喺嗰度行坐下，喺嗰度坐個嘢得㗎，唔使租酒店嘅，好多都係咁嘅。好似環頂咁咯，好似環頂，環頂都係咁。但係你輸嘅錢會多過租酒店。咁晚嘅鄭總你快啲好喎。我俾人撞地。爭賺，雖然有位。去到邊度都人頭湧湧嘅先。係喎，我哋係咪去旅遊景點咧？所以好多人啊。馬來西亞人怎麼樣啊？大一次。大唔大嘅船？大。係好多人係咪？好彩佢係咯，都算舒服喎。係唔錯。其實呢啲好似係豪，呢個已經唔係豪華位嘅，但係其實都靚嘅，都舒服。同埋佢唔逼啦，佢好過嗰啲飛機嗰啲位嘅都。幾好喎。佢都唔會太搖嘅。闊過飛機嘅。所以頭先話咩大風大浪都唔知講乜鬼，幾時會大風大浪嘅啫？嗰陣時有拋㗎。係啊，真係。我自己嚟過一次嘅，你知唔知啊？係你去賭錢啊嘛。唔係啊，我哋睇有冇賭錢。行得仔走嚟行得仔。而家好貴啊，賭場知唔知啊？好啦，師傅。啱唔係好難賭。我聽佢哋講咧話，而家已經冇咗100蚊一鋪嗰啲嘅咯喎。好似1000蚊。1000蚊一鋪喎，咁即係你諗實實嘅時候，你一擺落去就冇咗1000蚊㗎啦。贏唔得嘅咩？已經到啦喂！見唔見有個第一個賭場？見到呢個係邊個？金沙。金沙啊呢個。呢間係咩賭場啊？加埋好中意賭錢。金沙呢間。打機嗰啲。
我嗰陣時我搭嗰啲船好拋喎，嗰隻咪飛翼船啦，水啲浪花好大喎，點解呢個咁平靜嘅？我唔同嗰啲係咪？啲浪花真係好飛喎，成飛聲。因為以前阿妹唔喺度，阿妹夠真嘅船，即係咁分別咗。唔係啊，可能你以前有冇帶阿妹去？唔係可能呢隻船同嗰隻啊，嗰啲飛翼船一樣啫嘛，係可能。你都回答係唔正確呢個嘅。平常，好平常，好平靜呢個喎呢啲。大發展咯。我覺得係咯。佢可能佢哋未搭過呢啲。歡迎大家到澳門啊！好興奮啊！覺得澳門嘅空氣同香港嘅空氣同埋馬來西亞空氣有咩分別啊？係一樣嘅。一樣，係咪凍啲㗎？啊！呢度好凍，係凍啊！你唔凍咩？可能仲靠近海邊係啦。啦，啊，所以涼少涼少。涼啊！你一落船，你見到啲咩啊？見到船船咯，好聽，係㗎啦，海南邊一個？係啊，海立方嗰度，海立方嗰個已經係賭場啦你。見唔見到好多人拉住一篋一篋錢喺澳門？啊，係啦係啦，我都有㗎，大小。雖然呢個 bag 係花 bag，但係裏面裝咗好多錢。幾張美金可以啦，唔緊要。需要過一關先嘛？哦，呢度咧就係咧。關鍵你有冇澳門幣啊？但係港紙都用得嘅，人民幣都用得嘅，係啦。因為澳門咧，其實佢係3種貨幣都可以收嘅。嗱，依家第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坐咩車去嗰陣時，係。同埋我哋第一個問題去邊咧？我哋去大三巴先，譬如好唔好咧？好。但係我哋要坐嗰啲咧個人要唔要一架車啊？酒店巴士嗰度，好，出去。一於咁啊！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獅媽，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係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嗯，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嗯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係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係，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係同埋星期日就出片。係另一個新頻道咧就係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